但係當然你知道，真正對你自我嘅挑戰都唔係呢樣，而係一個新鮮出爐嘅爸爸媽媽攞住佢新鮮出爐嘅嗰個仔仔幅相俾你睇，然後問你靚唔靚啊？你可唔可以有嗰句講嗰句？你唔知點解佢咁鬼大膽㗎喎？佢自己又從來未做過靚女，啊，個老公又從來唔係靚仔，佢夠膽問你佢個結晶品靚唔靚啊？佢唔明白呢個問題，即係問你睇下我個結晶。佢唔明白呢一個問題，即係你睇下我個結晶品，佢有冇基因突變啊？你可唔可以有嗰句講嗰句啦？俾我睇下，俾我睇下，幅相。你個仔5個字，睇嚟幾健康。你攞佢命㗎啦！佢同你絕交啊！OK，講多句。長大咗應該唔會犯法。你唔會講呢啲係咪？你一定係講邊啲啊？好得意啊！哎呀，其實你意思係我諗佢真係會喐㗎。唔係，好似你啊！其實呢句唔係讚美嚟㗎喎，希望佢唔明啦。我講個真人真事俾你聽，真係好得人驚呢樣。我有個朋友生咗個仔。佢俾個仔幅相，另一個朋友睇，嗰個朋友一睇，好認真。你個仔唔似你，好醜樣，似你老婆。我覺得呢條友係勁過哲古華拉，勁過孫中山。佢係真係不向任何社會壓力低頭。頭可斷血可流係我話嘅，你個仔唔似你係好醜樣似你老婆。